好深刻嘅嘢就係同我老細 Kinson 做嘢咯，佢係好有堅持啊，好似全程投入去個工作度咯。我跟住佢一路做嘢，你話叮一聲，唔會同佢做一套戲就叮一聲嘅，每一次都係吸收經驗。喺我老闆嗰度睇得到堅持啦，同埋唔係咁容易放棄啦，同埋對聲音嘅執着。有一段時間呢間公司係入咗困境，佢唔容易放棄，咁先可以大家可以 keep 到而家係啦。最深刻啦係頭文字 D 咯。如果講頭文字 D，我有份參與啦。我老細阿 Kinson 同導演傾，喂唔得喎，你呢套戲講賣啲咩車喎，一定要真，一定要似。跟住佢又可能約咗阿導演 call 咗啲真實，可能 A86啊、FC 啊、GTR 啊，全部揾晒嚟。跟住又嗌咗啲車手，跟住我老細又諗喺個車頭又擺支咪啊，跟住個引擎啊、個車內又擺支咪啊，死氣喉又擺支咪啊。跟住喺條街度動兩支咪收翻個車出邊嘅聲音啊！即係佢會叫我匿喺佢後邊，佢揸住啲咪等架車喺我哋面前飛過，即係飛幾次嘅係，同埋佢唔怕危險㗎，坐喺架車尾，一隻手揸咪，一隻手攬住條腰，係開到好高速㗎，係好危險㗎。其實佢可以為聲可以去到好盡咯，幾困難佢都會去做到佢想做嘅嘢，咁我都會俾佢影響到嘅。跟住我哋同佢做咗好耐嘢咁樣，俾佢感受到咯。每做一套戲都盡量做到最好咁咯。即係以前可能 Kinson 或者老細嗌我做一啲嘢啦，每一次哇好複雜喎，好似好難。跟住佢永遠都話得㗎，得嘅。我覺得係要挑戰自己，盡量去做咯。有一個新人如果入嚟，開頭俾佢試下跟下啲聲收音，跟住逐步去令到佢全面一啲咯，即係打好個底先。你跟住我哋去做嘢啊，佢哋做完啲嘢，我哋會去睇下佢做出嚟係點樣樣啊，俾下意見佢咯。即係冇話前唔前輩嘅，大家有興趣可能坐埋一齊研究下啲聲效啊。好似阿 Kinson 嗰陣時，可能即係見我好有心做噶嘛，成日放好多嘢啊，你做啦，搞掂佢啦，跟住唔得嘅喺度指點下我啊，教導下我。咁而家即係叫做做咁多年啦，有啲經驗啦，可能有啲新啲嘅，我都會話，即係唔會管死佢咯，即係話你哋放心做啦。咁之後咪再大家研究下咁咯。做呢行咧，好難話可以大富大貴嘅，真係嘅。即係聲音呢樣嘢咧，係一定唔會淘汰。有畫面就有聲，同埋你冇畫面都可以有聲。咁最緊要係多啲老闆啊，最多啲導演啊，拍多啲戲。咁我哋有機會一路做落去，咁我哋可以話傳承落去。咁我哋自己做，跟住教導可能要新啲下一代，將個規模可能做得大家好啲咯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可能會淘汰啊，或者可能啲導演都可能去第度做啊，唔喺香港做。咁我都想喺香港即係叫做有翻啲質素咯，做翻啲我哋聲效後期製作。